小朋友，歡迎返到嚟 Brave Builders，我係羅老師。今日我哋要學嘅字係爬。爬。咦，小朋友，你哋認唔認得閃緊嗰個係咩字啊？冇錯啦，係巴字啊！原來有一架巴士好努力咁爬緊上山啊！好，小朋友，而家到你哋講返個故事俾羅老師聽啦。閃緊嗰架係咩嚟嘅話？冇錯啦，係巴士。架巴士做咩啊？係啦，架巴士好努力咁爬緊上山。咁呢個係咩字啊？冇錯啦，係個爬字。小朋友，羅老師欣賞你哋好專心，記得晒成個故事喎。跟住落嚟，我哋一齊嚟睇下爬嘅配置啊！爬行、爬山、爬樹、爬龍舟。記住呢個故事，認字就係咁簡單㗎喇。記得訂閱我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